牛肉點樣可以炒到彈牙又腍滑啦？小問題，問問梁師傅啦。煮燶嘅鮑魚點算啊？哇，大問題，問問梁師傅啦。歡迎收聽 AM1400 希望之聲國際廣播電台梁廚美食節目。聽眾朋友好，而家係梁廚美食節目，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大家好，大家好，咁啊又到星期五咯，梁師傅係啊，哇又快，即係聽日又唔使翻工啦，今日又放假啦，聽日咧後日咧就呢個禮拜尾咧就日本埠有一個櫻花節嘅遊行喎，係你上次介紹過櫻花節嘅遊行，應該都幾熱鬧喎，好熱鬧㗎，好似2個星期㗎嘛，好似係啊2個星期，上個星期已經係開始㗎啦，通常佢哋係連續2個禮拜嘅，係咁啊上個禮拜咧就天氣麻麻啦，又大風啦，又陰天啦，係吹到頭都暈埋，我企咗一陣間就要走啦，啲老人家啲老人家真係唔受得吹㗎嘛，係嘛，咁啊啲留翻啲後生仔喺嗰度吹啦。咁呢個禮拜咧，好天，天氣報告2日都話好天。咁啊好啦，最好遊行啦！我哋咧就咁我想問一問，睇唔睇到櫻花先？而家呢？上個星期可能吹甩晒啦。我啱啱先擺咗上 Facebook 啊！我今日專登去望下，睇下有冇櫻花。OK 點知咧真係一粒都冇，真係一粒都冇，兼且仲係嗰啲櫻花樹開晒葉啦。OK 開晒綠葉啊！佢一開咗葉咧就冇花噶，所以咧就慘啦！今年嘅櫻花節咧係無櫻花所可賞嘅。哇！咁唔緊要，日本啲美食咧都幾唔錯噶，咁可以試一試。係咯，不過唔緊要，有陣時啲人都唔係真係賞櫻花嘅，賞櫻花就去日本啦，或者去華盛頓啦。我哋呢邊華盛頓 DC 係咪啊？係，哇，嗰啲櫻花開到幾鬼靚，嗰啲真係靚啦。係咁啊，但係我哋三藩市真係冇幾多櫻花睇到嘅啫。咁啊唔緊要啦，我哋最緊要睇遊行，因為遊行嘅節目非常之精彩嘅。咁啊都有啲假櫻花睇嘅。而家假櫻花攞嚟跳舞，揸住啲嗰啲跳舞，揸住啲櫻花咁揈嚟揈去啊嘛，一樣睇到噶，好開心嘅真係。好似星期日遊行係咪？係星期日遊行，聽講話1點鐘咧就喺呢個市政府嗰度出發嘅。係，一般都係市政府出發啦。係咁啊，一路即係沿住呢個行到嚟呢個叫做 Post 街，即係 Japan Town 啦。係喺嗰度做終點嘅。佢嗰度其實咧之前即係遊行之前咧，佢喺度訓練嗰時咧都幾好睇嘅，因為佢好多隊伍喺嗰度先表演喺 City Hall 嗰度附近啊嘛，咁操下先嘛。所以喺嗰度操嗰時你都睇得幾好幾好睇嘅。喺嗰度範圍咧，如果中意影相去嗰度影好啊。因為佢停喺度啊嘛。停喺度，同埋佢真係做嗰啲即係嗰啲音樂同舞蹈都好靚。做足晒嘅會。但係你如果企喺街邊分分鐘，佢係淨係行啫嘛。係啊，佢唔係舞㗎。跳得咁上下攰啦嘛。攰啊嘛，係啦。可能你企嘅位置就唔係佢表演個位置嚟嘅。所以咧，學你話齋，走去 City Hall 嗰度睇完之後，先至再去食嘢咁啊。如果睇，唔好睇又食嘢啦。咁冇錯啦嚇，真係幾好。聽講石頭，我哋希望之星咧都不甘後人，我哋都有一啲活動間㗎。係啊，咁我哋希望之星咧，特別1400呢邊咧，咁我哋全店全間都講咗好耐啦，咁啊準備喺呢邊辦一個呢個同我哋聽眾朋友一個粉絲見面會啦，咁啊，咁我哋而家 book 到一個時間啦，咁啊嗰個時間咧就喺5月21號。5月21號，星期幾嚟㗎？係星期六嚟嘅。星期六。咁咧，亦都係喺 City Hall 嗰度啦，就喺City Hall 對面嗰個三藩市總圖書館嗰度。咁咧就會喺嗰度會辦一個粉絲見面會啦。粉絲見面會可以同梁師傅零距離接觸下啦嚇。咁梁師傅到時咧，亦都可以亦都會介紹啲嘢啦。咁我知道梁師傅咧亦都攞咗即係唯一嘅珍藏啦。咁啊，真係絕版嘅一本書出嚟嚇。係啊，我本第一本嘅烹飪書啊，係咁啊，嗰本烹飪書咧我就唔再印噶啦，即係講咗唔印噶啦，而家都冇得賣噶啦，已經賣晒好耐啦，因為舊年2015年咧1月出嘅，到2月尾已經賣晒啦，咁我自己咧即係手頭上只係留翻幾本啦，係嘛，即係 in case 啦。咁啊，今年竟然咁啱話搞呢個粉絲見面會又係第一次，咁我就唔。即係好肉赤咁樣都要噶啦，攞一本出嚟啦，好嚟俾即係抽獎嘅。到時咧，大家咧就可以到時有啲抽獎表俾你哋填啦。咁你記得要抌落去嚇。咁咧有得抽先至有獎嘅喎。如果唔係你咧企喺度冇用嘅喎。冇錯啦，咁我哋其實好多獎品嘅嚇。咁我哋會喺接落嚟嗰啲時間嘅做節目嗰時咧，我哋會同大家介紹啦。咁好啊。包括呢個
天南海北話汽車咧，李俊亦都會同大家見面啦。咁啊，係咪有車送啊？車咧就可能嗰啲模具可能會有。都好啊咁冇咁緊要。咁當然梁師傅除咗曲卜之外，仲有啲recipe 啦，即係梁師傅平時嗰啲菜譜啊，都會有得送啦。咁啊，我哋會慢慢會同大家介紹噶啦。咁啊，接落嚟咧，我會再介紹另外一個活動，就係星期日咧，睇完呢個櫻花節之後咧，星期一咧仲有一個活動。咁星期一咧，唔知聽眾朋友會唔會知道記得咧？就係喺110年前啊，咁啊三藩市大地震1906年咧，就係4月18號。就係三藩市大地震啦。啱啱就係星期一嗰日啦。啱就係星期一嗰日，就係星期一嗰日咧，就會舉行好多活動啦。咁包括咧早上5點12分會喺呢個三街嗰度咧，咁啊嗰個地方就係唯一剩低喺度。以前啲人失落咗去嗰度揾人嗰個地方。咁嗰個地方咧就會喺，因為佢係5點12分嗰個地震啊嘛，所以咧就喺嗰度做一個紀念嘅。咁咧我哋聽眾朋友如果喺唐人埠附近啊或者咩嘅話，可以去嗰度即係去睇一睇或者聽一聽佢哋當時嘅市長日都會去嗰度啦，會做一個儀式咁啊，做一個紀念。咁啊，其中一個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唐人埠咧會喺呢個中午嘅9點半，即係早上嘅9點半開始啦，就會喺黃顯湖呢個遊樂場嗰度咧，佢會有一個就係大概有200-300人到啦，咁啊可能有一個培訓過嘅喺地震啊，佢哋喺地震嗰度做咗一啲咁嘅應急嘅或者嗰啲咁嘅培訓嘅活動啦，咁會喺嗰度，咁啊有一班人咧就因為佢哋學咗之後啦，咁啊會喺嗰度表演一下俾大家睇下嘅，咁啊亦都會可能會有嗰個應急包送俾大家啦，即係地震嗰時叫個應急包，冇錯，幾好喎嗰個，係啊，仲要係俾啲宣傳你講話要有啲乜嘢啦，咁另外最後一個咧就係喺晏晝嘅3點到7點啦，咁咧就會又喺同 CD Hall 有關嘅啦。咁你正對住 CD Hall 嘅左手邊嘅左手邊嗰度咧有一個標頂，個標頂入邊咧會有一個110週年呢個地震嘅展覽會。咁個展覽會入邊咧唔單止有圖片睇啦，亦都會有呢啲咁嘅地震嘅介紹啦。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咧，就係DBI，亦即係話三藩市嘅樓宇局啊。咁咧會喺嗰度有一個諮詢會，諮詢咩咧？就係喺呢個通知大家，就係第2期嘅遠層建築嗰個強制性要做嗰個地震嘅咧。喺嗰度有諮詢，咁如果你有任何唔清楚嘅，你係咪強制性嘅建築物咧？你可以去嗰度，因為主要你嗰個標頂係15個單位以上嘅，就會係強制性噶啦。咁所以咧就會一定要去嗰度諮詢一下。咁包括你可以喺嗰度問啲睇款啊之類嗰啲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活動咧就比較重要啲，係星期一㗎嚇。咁啊，大家如果一陣有啲咩唔明嘅，可以再打電話上嚟問一問嘅。好啊，非常之好。好啊，咁啊，今日梁師傅喺度，梗係講菜啦，唔使講係咪啊？講完地震啊，講完嗰啲乜嘢嗰啲咁樣活動咧，即係而家就係要講翻一個菜。冇錯。嗱，今日咧，一大華99又有嘢優惠我哋咯喎，週末又可以買啦。係大華99今日開始，即係至到下個禮拜4啊。咁咧就有一啲優惠價，有肉、有海鮮啊、肉類啦、蔬菜啊、水果咁啦。佢啲好齊嘅。係。咁咧我就揀咗嗰個叫做山藥，新鮮嘅淮山啊，即係炒又得啦，做湯又得啦。冇錯，呢個山藥好好食噶，又爽口。係咁咧，嗱呢個山藥咧，佢又賣得好平喎，係啊，2.99一磅啫。咁咧就佢呢啲真係日本山藥嚟嘅。係，所以咧就非常之好嘅。咁啊，我哋咧就將佢嚟煲湯。今日我就將個煲湯，咁你不如先講啲湯嘅材料，咁轉頭翻嚟再詳細啲講咧。好啊，嗱，咁嘅材料方面咧，就係有山藥咧，大約2磅到啦。係紅蘿蔔1磅，咁啊無花果咧就5粒無花果。係，仲有杞子就係2個安士度。好，係，咁啊仲有咧加咗啲螺頭落去喎。咁呢個咧我今次用啲急凍螺頭，就唔係乾嘅，係急凍嘅。咁啊螺頭用1.5磅到啦，係1.5磅。咁啊仲有一啲豬尾骨喎，豬尾骨。嗱，你成日聽我講西施骨啊、豬頸骨啊、豬脊骨嗰啲聽得多啦，係咪？豬尾骨咁啊，顧名思義就係近住豬尾嗰嚿骨咯。係。咁但係咧，因為咧通常佢哋有啲連拉埋嗰條豬尾嘅。係。咁但係豬尾嗰條好肥嘅。
哦，係，如果你唔怕肥咧，當然可以剁咗佢咯，剁咗冇噶咯，係，唔係即係好幼去到尾嗰啲咧就冇肥嘅， okay，但係佢近住個即係粗身嗰度位置，即係近住啱啱嗰個尾部嗰度咧，嗰度就多啲肉同埋多啲肥膏嘅。係，咁咧你嗰啲都可以切咗佢嘅。係，咁就不妨你如果認為唔怕肥咪得咯，或者你煲好先有片油咪得咯。係嘛，都幾香㗎喎。係嚇。咁咧呢個用1磅到啦，豬尾骨1磅到 ，OK。嗱呢個咧你可以輝哥嗰度揾建輝買就得噶啦，你其實有得賣嘅。咁唔多噶，但係都因為一隻豬得一條尾嘅。係啊，冇錯。咁再加多5塊呢個薑片添啦。5塊薑片係嗱，咁材料咧就係咁多嘅。咁一陣間咧轉頭咧，我哋再介紹點樣做法啦，好嘛？好，咁我哋轉頭咧咁詳細啲介紹啦。咁到時亦都會開放熱線電話俾大家噶，大家亦都可以打電話上嚟。咁我哋嘅熱線電話係888-275-1628，888-275-1628。休息一陣。本節目由大華超市贊助播出。大華超市提供高品質、具有競爭力價格嘅產品同舒適嘅購物環境30年。大華超級市場係你選購食品嘅最佳選擇。上選嘅肉類、生猛嘅海鮮同每日運到嘅新鮮蔬菜，都一一為你精挑細選。而家隆重向你推薦黃金奇異果全面熱賣上市，仲有荔枝、白玉桃、木瓜、葡萄等新鮮水果促銷大行動，更備有2款 LED 燈泡，以優惠嘅價格供你選購。大華超市歡迎光臨惠顧，查詢電話510-487-8899。老婆，母親節就快到咯，同2位媽咪買啲乜嘢啊？買燕窩啦，天天集團啲燕窩品質好，品種全，買1盒乾燕窩贈送1盒有機冰糖燕窩，好實惠價。佢哋仲送良煮美食菜譜，煮梁師傅推薦嘅黃耳燕窩燉鮮奶俾阿媽食，包佢哋滿意。好啊，天天集團喺邊啊？三藩市華埠1222號 Stockton 街，電話415-989-0888 415-989-0888 佢有吸力霸靜音馬達，吸油煙冇噪音。佢有130度 C 全自動蒸汽洗，全力去除油污，唔使拆就可以洗。太平洋蒸好洗抽油煙機，關注家庭主婦嘅健康同方便。台灣製造，服務全美30年。太平洋抽油煙機提供免費安裝、免費回收舊機、5年人工保養、馬達終生保固等服務。諮詢電話888-833-8833 888-833-8833。喺美國可以感受秀麗嘅桂林山水嗎？你溫馨嘅家就喺美麗嘅碧水旁青山中，咁係真嘅咩？當然啦，搵廖展鵬實現呢個罪人嘅夢想啦。廖展鵬係專精阿拉米達頂級地產經紀，有20年豐富嘅房屋買賣經驗，尋找修身養性、環境優美、有投資價值嘅水景房。廖展鵬係你最值得信賴嘅專家。詳情請致電510-913-1600 510-913-1600，係913-1600。如果炒牛肉點樣可以炒到彈牙又腍滑啦？小問題，問梁師傅啦。煮窿嘅鮑魚點算啊？哇，大問題，問梁師傅啦。歡迎收聽 AM1400 希望之聲國際廣播電台梁廚美食節目。係翻嚟梁廚美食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咁梁師傅而家就介紹緊嘅係山藥紅蘿蔔豬尾骨湯啊。咁我哋嘅熱線電話而家係打開緊嘅係888-275-1628 888-275-1628。咁梁師傅一邊講呢個菜，一邊講呢個湯啦。咁嘅熱線電話係開緊嘅吓。係冇錯。嗱，咁我再重複一下嗰個材料咧。好，山藥咧就係2磅，紅蘿蔔咧就1磅，無花果咧就5粒。仲有杞子咧就2個安士嘅，螺頭咧就係1.5磅啦，急凍嘅螺頭，豬尾骨咧就1磅，仲有5塊薑片添。嗱，咁首先咧就處理嗰啲山藥同埋紅蘿蔔先啦，兩樣都要刨皮噶嘛。係嗱，嗰啲山藥咧好孱噶吓，咁咧你刨皮嘅時間咧就你
好難話攞個刨嚟咁樣去刨佢，同埋擠咗出嚟添。你揸唔到啊！你揸唔到，刨頭嗰2-3下都 OK，刨到一半咧你就跣手噶啦。越少嗰時你就揸唔到佢噶啦。咁點樣比較安全啲咧？嗱，咁咧你最好咧一條通常都有成尺幾長噶嘛。係啊。咁你將佢斬開大約4橛到啦。4橛。係切頭切尾之後再斬開4橛。OK。4段啊，4段咧，咁你將佢咧就凍喺個砧板嗰度打凍。打凍喺砧板嘅時間咧，你就唔好用刨啦，用刀啦。用刀切啦。用刀咧由上高一路咁樣切落去，咁啊一塊一塊咁樣切，揼圈咁樣，咁啊一塊一塊咁樣，咪容易咯。係。你又唔使驚佢跣手，因為你淨係掂住個頂嗰度就得噶啦嘛。咁啊轉下轉下咁啊切咗佢啦。切完之後咧，再去切呢個大塊，即係我哋所謂滾刀塊嗰啲咁樣。滾刀塊。係。因為煲湯啊嘛係。煲湯大嚿啲，咁紅蘿蔔亦都係咁樣切法啦。無花果咧，嗱我教過大家啦，因為咧佢硬啊嘛，乾嘅時間咧，佢好難就咁出味嘅。你首先咧將佢咧切開一半先，乾嘅時間啊，係洗一洗佢咧，切開一半，跟住再用啲水浸一浸佢。咁浸完嗰啲水你都攞埋落嚟煲湯，因為佢浸嘅時間咧，佢入邊無花果佢切開咗個口咧，已經有嗰啲甜味就出嚟啦。係啦，咁樣咧嗱，你煲起上嚟咧，嗰啲甜味就會出到嚟。係啊，咁好啦，另外咧就係螺頭啦。嗱，今次我用呢個急凍螺頭就唔係嗰啲螺頭乾啊， OK， 因為而家咧好多呢個急凍螺頭賣，係聽講好似係墨西哥嚟嘅，哦，咁咧就幾大隻下喎，哦，如果你真係話刀工好啲咧，攞嚟咧就係兩食，點樣啊？批咗嗰啲皮啊、頭啊、尾啊，將嗰螺肉個心咧，將佢切片好嚟炒啦。哇！炒螺片或者白灼螺片，我哋屋企試過咧，就咁樣就係淨係咁即係切開一半啦，煲咗之後咧，直接攞翻出嚟切螺片攞嚟炒翻都幾好食噶，都可以噶，係啊，都可以啊，因為真係幾腍下噶，係好食噶。咁呢啲螺頭咧，即係以前好細隻嘅，但係依家咧，哇，真係好大隻，好大隻噶，一磅好似得兩隻至3隻到嘅，咁上下幾大啊，好大隻啊！咁咧嗱，呢個咧就喺豐盛行有得賣。豐盛行佢而家有一啲急凍螺頭同埋急凍鮑魚仔啊，都係好平噶，話100蚊有5磅啊，嗰啲鮑魚仔都。哦，哇，真係可以去試試下。係啊，咁啊嗱，呢個螺頭咧，我哋咧一定要咧就將佢咧，佢冇乜乸渣嘢噶啦，不過咧都有啲潺啊。咁但係佢仲有啲腸，即係嗰啲好似叫做腸啊嚇，我叫做佢其實就係啲落，即係近住個頭嗰度咧有一啲入邊嘅。你喺嗰度劏開一半，學你話齋打橫咁樣劏開一半咧，你就會睇到啦。係入邊有一啲即係一條條嘅嘢啊，洗佢得，粉紅色嗰啲咁樣啊，你就將佢刮咗佢出嚟，洗一洗乾淨佢。係咁咧，最好就落啲鹽落去散一下添。哦，鹽咧就散下佢咧，嗰啲潺就會散甩咗噶啦。咁啊落啲鹽落去咧就散下佢啦。咁如果你話3隻螺頭咁講咧，你咪落1湯羹嘅鹽落去咯。咁啊捽完咧，佢出邊有啲黑色嗰啲佢都會甩噶啦，少少嘅啫。好，咁洗乾淨當然要沖乾淨佢啦，唔係咁鹹係嘛。然之後咧你就將佢咧攞去出水。嗰啲螺頭。咁你出水嗰個時間咧，你都要加啲薑汁就落去啦。去腥味啊嘛。係咁你就出水去之後撈起佢。咁嗰啲豬尾骨咧都要出水，不過你唔好同埋嗰啲螺頭一齊，因為嗰啲腥啊嘛，咪連嗰啲豬肉都腥埋係咪？咁啊豬肉咧你就另外即係又再出水佢咯。然之後冇血水嘅時間咧就撈起佢洗乾淨佢啦，兩樣都係洗乾淨佢啦。好，咁啊得啦，湯煲入邊咧放落16碗水，嗱多啲水，16碗水係16碗水多啲水嚇，因為咧你啲螺頭唔煲耐咧佢唔出味嘅，係而且初煲嘅時間咧最好用一個即係中大火嚟煲佢，中大火滾一滾佢，即係滾佢大約15分鐘到啦，15分鐘等佢出味啊嘛，快脆啲出味啊嘛。好啦，15分鐘之後咧將佢轉翻慢火，係咁咧就用一個即係慢慢地嘅火嚟煲佢啦，慢慢熬佢啦。係咁同時咧我哋就將啲紅蘿蔔擺埋落去。係嗱，擺埋啲無花果啦、紅蘿蔔啦，同埋螺頭豬肉啦，咁樣豬尾骨嗰啲放落去先煲先。嗱，嗰個山藥同埋杞子唔好落住啊。山藥咧一耐佢就會腍，就會腍咗就爛啦，會溶嘅係。因為我哋個湯要煲起碼2個幾鐘頭。咁唔使咁耐，咁山藥就。所以咧，你嗰個咧，嗰個螺頭同嗰個豬尾骨咧，先煲1個鐘頭先。煲完1個鐘頭之後咧，先至再加啲山藥落去。又煲多1個鐘，係煲到1個鐘咧，最後咧
再加埋啲杞子，再煲多10分鐘度。係杞子咧唔使煲太耐啦，好快脆就搞掂噶啦，好快脆就得噶啦。咁咧呢個湯咧煲好之後，落少少鹽落調下味啦，因為佢本身都幾甜下嘅。杞子有啲甜味啦，仲有紅蘿蔔啦，仲有一啲咧就係螺頭嗰種海鮮嘅甜味啊。係真係呢個湯好好飲嘅。而且咧即係當然唔錯啦，呢個湯水會係可以有咩益氣養血、滋陰補腎。大家都知道，即係呢個山藥係補腎嘅嘛。咁啊有咁嘅功效，你話幾好啊？老少咸宜，老少咸宜，係即係邊個飲都得㗎。總之係人慢嚟都你整碗俾佢飲啦，冇錯噶啦。嗱咁咧煲好之後咧，就係嗰啲湯渣撈起嚟，亦都係點豉油食啦。係我同阿石頭都係好中意食湯渣噶吓。係啊，我真係攞頭嗰啲湯渣就好食噶，好食或者係你直接係俾豉油點嘅，你都好食噶啦。嗰啲攞頭好腍嘅，真係煲完完全唔韌噶。係我哋嘅熱線電話開放緊係88827516628，我哋只位聽眾朋友電話先。Hello， 你好。Hello，好啊，梁師傅同阿石頭先生。你好。我係係。你好，李太。我想問下咧，嗰啲叫做毫升嗰啲量毫升，係咪個量杯嗰個 ml 叫做毫升啊？係啦，冇錯啦 ，ml 嗰個就係毫升嚟噶啦 ，ml 係毫升。即係啲流質咧，就係用毫升，係冇錯。乾嘢係叫克，係咪？係啦，冇錯啦，克啊或者公斤啊嗰啲重即係多嘅嗰啲咪公斤咯，其他嗰啲係公克咯，係咪？公克就要用嗰啲秤啦，啲磅咁。用嗰啲磅係冇錯，用嗰啲磅。毫升就用量杯。係啦，冇錯啦。咁你有陣時即係好似嗰啲鷹粟粉啊，即係嗰啲1個安士咁嗰啲，佢係有一個量羹嘅，係嘛？佢如果寫湯羹或者茶羹嗰啲就用量羹啦。係嗰啲就因為嗰啲少啊嘛，你倒落去量好難量噶嘛，係咪？量完之後佢就黐晒，又少咗噶咯。所以咧，如果係講通常我哋少嘅份量，好似鹽啊、粟粉啊、糖啊嗰啲咧，都係用呢個即係幾多湯羹、幾多茶羹嚟做。係咁，如果係多嘅，好似麵粉啦，呢個粘米粉啊、糯米粉咧，我哋就用杯啦，用嗰啲唔係嗰個量液體個量杯啊，係嗰啲膠嘅，即係一個杯一杯半杯咁樣嘅，我哋叫做1級英文佢寫住1級或者2分1級咁樣嘅，冇錯。用嗰啲量杯係即係量杯就係膠嘅嗰啲玻璃嗰種就量水，係冇錯，流質係嘛？係啦，冇錯啦。好。非常之清楚，好多謝你電話吓，拜拜。係咁咧，我記得上個星期咧有個林女士咧，係佢打電話嚟咧就想梁師傅講一講點樣整呢個焗芝士蛋糕。芝士蛋糕啊嘛，咁啊佢其實問咗幾個蛋糕噶，咁啊其實芝士蛋糕係其中一個啫。係嗱，仲有一個焗一個牛油蛋糕啦，有一個就係蒸蛋糕，我唔記得係咪佢問啦，但係我已經講咗啦，蒸蛋糕就蒸蛋糕我已經講咗啦吓。係咁，我哋嘅熱線電話而家仲係開放緊，係88827516628，88827516628。咁啊，梁師傅而家準備講嗰個芝士蛋糕。係嗱，希望阿林女士咧就喺身邊啊，喺個收音機旁邊啊，聽住啊。嗱，咁咧呢個咧就焗芝士蛋糕咧非常之好食，我好中意食芝士蛋糕。咁仲有電話入嚟，咁我哋先接電話先。好啊 ，Hello 你好。Hello， 係點稱呼你啊？喺呢度梁全美食啊，係冇錯。我請問下阿梁師傅，嗰啲蟲草花寒定熱嘅？蟲草花又唔係話寒嘅，都即係佢又唔係話好熱嘅，呢啲都幾比較中性嘅吓。要嚟煲湯，你話用咩落去煲好啊？蟲草花煲湯。蟲草花你都係一係煲豬骨啊，或者煲雞啊都得噶，係，都係一般都係煲。如果煲肉就係呢啲噶啦，雞同埋豬肉係最穩陣噶啦。咁你可以上落嘢添啊！你可以加啲冬菇落去啦，蟲草花吓，你可以又加啲時實啦，或者係呢個係嗰啲咁樣都得，係薏米啊嗰啲都可以加落去。咁啦吓，係都可以，不過唔需要加得太多噶啦吓。因為你如果你係想食蟲草花咧，想飲佢個味咧，就唔好加咁多其他嘢。咁樣佢有啲紅色嘅，需唔需要洗晒佢咧？嗱，佢浸出嚟咧係黃色嘅嗰啲水，佢唔係紅色係黃色。
咁咧頭一個咧你就唔好要啦，因為嗰啲可能有啲邋遢嘢，因為你乾嘅時間佢藏咗啲沙塵喺度噶嘛。咁你咧浸完第一個浸開咗第一個水你就唔好要，咁就再第二個水，第二個水你再浸嘅時間咧，嗰啲水咧你可以留翻嚟用都得。係用得翻。但係佢一樣係黃色嘅喎，都不過淡色啲嘅啫。佢都會有黃色，但係如果嗰啲咧好黃嗰啲咧，就可能即係染色。要小心啲嚇，咁係要小心啲啦。色體紅可能會真係染色。有啊，有啲染色㗎，係啊。所以你買一啲浸晒啲顏色佢好啲啊。又唔好浸晒，浸晒冇味啦嘛，係嘛？係冇錯，你而且你買嘅時間咧，最好買一啲比較價錢即係稍微貴少少嘅。平價嗰啲肯定即係梗係曳嘢嚟㗎啦。或者相熟嘅，或者係啲比較信得過嘅嗰啲。係你可以去嗰啲比較好啲咯。嗰啲乾貨鋪咧，你問一問老闆咯，邊隻比較好啊？邊隻價錢啊？或者邊一隻？即係佢唔同。佢係一包包嘅。係一包包。當啊喺嗰間大鋪頭度賣都係賣乾糧啊，成好名貴嘅嘢嘅嗰啲，包名我又唔講啦嚇。係。咁樣咧，佢係一包包嘅。咁樣成12-13蚊一包㗎喎。係啊，都差唔多有成，我諗起碼有12安士至1磅㗎啦，咁大包就。咁嗰啲你話浸一次水就可以得㗎啦，嗬？你都係第一次水唔好要。梁師傅講我唔係浸一次水，係第一次水咧浸完之後唔要。係。咁啊，第二次浸嗰陣時咧，嗰啲水可以要翻。係。梁師傅嘅係咁嘅意思。係。你要浸開佢嗰啲沙塵先出嚟㗎嘛？係咪？係。好。多謝你喎，多謝你，點稱呼你啊？係點稱呼你啊？我姓陳嘅，我都好肯打電話入嚟。你好，多謝你，陳女士，多謝你嘅電話吓。好，多謝你教我真。好，係咁，拜拜。拜拜。我哋嘅熱線電話而家開放緊係888-275-1628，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講啊。梁師傅跟你學煮餸有小貼士，買養生食材有冇小貼士啊？俾個大貼士嚟，去唐人埠豐盛行，佢哋專賣上等參茸、蟲草、鮑魚、燕窩、海味雜貨、滋補藥材，仲有中藥配方添。我想補又怕醋，想食甜又怕糖。豐盛行特別有天然生晒，冇人工糖分嘅蜜棗、龍眼肉、甜黨參，適合你做4季嘅養生湯料嘅要求。咁多好選擇，豐盛行喺邊度啊？三藩市1024 Grand Avenue， 都板街金門餅家對面，電話415-986-1809。松柏園服務灣區120幾年嘅非營利機構，務園公園化，提供一條龍嘅完善殯儀服務、永久維修同保養。松柏園全新開發區採用獨特優雅嘅園林設計，山清湖秀嘅風水福地，永久安息先人，福澤子孫後世。松柏園交通方便，價格相宜，預購特價優惠可以分期付款，敬請參觀比較。詳情請電650-985-2336 650-985-2336。來美多年，你係咪有以下難題？點樣既唔失去工作，又可以得到工傷補償？發生車禍，人體受傷點算？移民要注意邊啲事項？屋主房客、僱員僱主之間嘅糾紛？黃明某律師事務所30幾年聲譽同埋經驗，幫你爭取最大權益。今個禮拜六，黃明某律師事務所喺屋崙舉辦1對1免費法律諮詢，可覆蓋任何問題，名額有限，報名從速。電話800-675-2121 800-675-2121。知道嗎？三藩市有 A 貨豬肉賣喎。吓，豬肉都有 A 貨？建輝農產市場只賣用 A 級飼料養大嘅新鮮豬肉，不加防腐劑，自製臘肉。每日仲有精選清湯牛腩、牛尾同埋貴精不貴多嘅新鮮瓜菜。聽嚟似間精品店喎。建輝農產市場係鮮肉精品店，地址628 Pacific 街夾 Columbus 東方百貨隔離，電話415-392-9113 392-9113。如果炒牛肉點樣可以炒到彈牙又腍滑啦？小問題，問問梁師傅啦。煮窿嘅鮑魚點算啊？哇，大問題，問問梁師傅啦。歡迎收聽 AM1400 希望之聲國際廣播電台梁廚美食節目。
係翻嚟梁廚美食節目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咁啊，梁師傅，我哋而家嘅熱線電話開放緊係888-275-1628，888-275-1628。梁師傅而家準備講呢個芝士焗蛋糕。係嗱，我係要爭取時間啦，因為冇幾多時間啦。先講講個材料啦。材料入邊咧就係有一啲叫做餅乾碎啊。餅乾碎咧，即係佢英文名咧。呢啲咧通常要去啲即係西方市場咧就有得賣嘅啦。佢係一盒嘅，一盒入邊咧佢嗰個英文名咧個牌子係叫 Graham， 咁咧佢叫做 Cracker Crumbs，Cracker 即係餅乾啦，Crumbs 即係碎嘅，係佢已經整碎咗㗎啦嘛。佢係專係好嚟俾人整呢個芝士蛋糕嘅，係好嚟做呢個餅底嘅。好，咁咧呢個我哋用半杯咧。咁啊，仲有一啲溶咗嘅牛油咧，一個湯羹啫。咁仲有一啲忌廉芝士，嗱，英文咧就叫 cream cheese。我哋食呢個 bagel 咧，就好多時搽嗰個 cream cheese 啊嘛。係就係呢個啦，就係用半磅嘅，啱啱一條啦，係有啲百安士啱啱一條，啱啱好啦。咁咧你要擺喺室溫嗰度咧，有佢即係比較軟身啲好啊。等佢軟身啲，唔好就咁喺雪櫃攞出嚟比較硬啊。咁咧仲有咧就係糖啦，1/3杯嘅。咁啊，呢個淡味嘅乳酪，即係唔好有咩 blueberry 啊、strawberry 味嗰啲啦嚇。即係自然嘅味道啦。自然嘅味道，即係最好 plain 嘅，即係冇啊。係。咁咧，呢個乳酪咧就係我哋所講嘅 yogurt。yogurt，OK。有啲叫做優格嘅，係咪 ？yogurt。係呢個 yogurt 咧，又係1/3杯喎。1/3杯。糖1/3，佢又係 yogurt，又係1/3杯。好。雞蛋一隻啫。一隻啫，係一隻啫，打散佢。OK。因為呢個 cream cheese 咧，我哋食 cream cheese，芝士蛋糕啊嘛，我哋咪食雞蛋糕啊嘛。OK。你食雞蛋糕梗係多啲雞蛋啦，但係我而家要食芝士喎，你落咁多雞蛋落去，咁啊即係冇咗芝士味。因為石頭中意食雞蛋糕啊嘛。好，嗱，材料就係咁多啦。咁咧做法咧，首先嗱，我哋咧呢一個份量咧係用一個6寸嘅焗盤嚟做嘅。6寸焗盤。係。焗蛋糕嗰啲盤啊，6寸嘅。咁咧，因為梁師傅咧，即係甜品咧，我係唔會食好多，即係怕肥啊嘛。甜咧，即係糖嘢都係上年紀嘅人咧，都係少鹽少糖啊嘛，係咪？唔好食咁多。我咧通常咧就食一蟹仔好細塊嘅啫。OK。所以我焗咧就焗一個細細地嘅就夠啦。係。咁如果你話我人多食，咁你將呢個份量咧，將佢即係加倍 double 佢。OK。咁啊，用一個9寸嘅盤就得啦。咁呢嗰個焗爐又要首先預先開咗佢先啦，要預熱啊嘛，唔係你就咁整好晒啲嘢擠落去個爐凍嘅，又要等喎，係咪？係要等。咁咧用開325度啦，華氏325度。325度。係先開咗個焗爐先，跟住咧準備嗰個6寸嘅焗盤咧，然之後咧就搽一啲油喺側邊，然之後個底嗰度咧就攞一塊嗰啲焗即係可以焗得嘢嘅紙啊，通常焗蛋糕啊或者焗乜嘢嗰啲咧，焗 cookie 嗰啲咧，咁你咧將佢咧就剪成圓圈，啱啱即係可以鋪到落個底嗰度嘅，就唔好太大喎，啱啱好似個底咁大就得噶咯喎，剪定一塊就鋪落嗰個盤底嗰度，側邊咧就搽啲油，係嘛？咁好啦，然之後咧就將嗰啲牛油即係溶咗嘅牛油啦，溝埋嗰啲餅乾碎啦，將佢咧就撈勻佢。撈勻咗之後咧，就鋪平喺嗰個底嗰度，鋪平喺嗰個盤底嗰度，將嗰啲 cream cheese，即係嗰啲忌廉芝士咧，就將佢咧攞一個木嘅根咧，即係大啲嗰啲咧，將佢將佢攪爛佢，即係壓溶佢啊，壓爛佢啊。所以我就係點解要擺喺個 room temperature，係擺喺室溫嗰度等佢軟軟地，佢先容易直搓爛佢啊嘛。咁然之後咧，再加埋啲糖咧落去咧，就撈勻佢。撈勻之後，先至再俾埋嗰個打一隻雞蛋落去，嗰個蛋先打勻佢，打爛佢先啦。OK，然之後倒埋落去，又再攪勻佢。攪勻咗之後咧，最後咧先至加埋嗰啲乳酪落去，即係嗰啲 yogurt 啊，加埋啲乳酪咧，又撈一撈佢。嗱，呢個程序咧，你千祈唔好一下，哎呀，橫掂都係撈啊嘛，一齊一早就撈嚟落去咧，咁樣唔係好嘅。OK，咁樣唔好嘅。咁好啦，咁啊撈勻啲乳酪之後咧，先至最後加埋倒落嗰個蛋糕盤嗰度，倒落去，咁咧你會覺得好滑身噶啦，千祈唔好俾佢有一粒粒喎，一粒粒就唔得滑噶咯。即係所以撳嗰個芝士嗰陣時咧，可能真係要需要啲力咯。要啲力係即係整得佢勻勻啲。係咁咧好啦，倒落去之後咧，跟住咧，我哋仲要做一個動作，就係咩動作咧？
嗰個有一個焗盤嘅，我哋通常即係焗爐入邊梗係跟一個焗盤噶嘛。個焗盤嗰度咧放啲水落去，就係要放滾水喎，唔係放凍水喎。個焗盤嗰度放啲滾水落去。係冇錯啦。咁咧大約放幾深度咧，都係大約一寸多啲咁啦。一寸多啲。係咁咧，然之後咧就將嗰個即係裝咗芝士蛋糕嗰個盤咧，就坐落去嗰啲水嗰度。咁樣焗咧，佢就冇咁乾身嘅。咁樣啊？係啦，冇錯啦。咁因為點解咧？呢個芝士蛋糕要慢火焗佢係90分鐘嘅。唔係話即係用慢火去焗，325度係比較慢啲嘅火嚟嘅。咁樣咧，即係差唔多好似即係有焗有燉咁樣嘅，係咁嘅情形。咁佢先至滑啊嘛。唔係你燉老咗嗰啲，咁佢嗰啲芝士佢亦都溶得比較勻順啲。係咯，冇錯啦。好，咁咧就焗90分鐘，焗完之後咧，你攞出嚟之後咧，就成個擠喺度咧，晾起佢攤凍咗佢先啦。係攤涼啲之後咧，先至將嗰個芝士蛋糕攞出嚟。OK，攞出嚟之後咧，仲要擺入雪櫃雪一雪佢。即係等佢硬啲先整出嚟，因為你焗完之後咧，佢軟噶嘛，軟就冇咁好食啊嘛。芝士仲係軟嘅，係咁咧，你可能都要麻煩。將佢擠入去個雪櫃咧，起碼雪佢3-4個鐘度啦。咁啊，等佢稍微硬翻啲，凍凍地先好食嘅喎。芝士蛋糕，芝士蛋糕係。如果熱唔好食嘅喎，係嘛？咁啊係。食過芝士蛋糕嘅人就知㗎啦。通常人哋賣芝士蛋糕係擺喺雪櫃賣嘅，唔會拎出嚟賣嘅，好費用㗎嘛。嗰啲食雞蛋糕嗰啲攞出嚟賣。雞蛋糕你可以擺出去，係所以咧嗱，呢個咧有啲巧妙啊，即係最緊要記得梁師傅教你點樣做。咁咧嗱，你哋如果有咩問題唔清楚咧，依家快脆啲打電話上嚟啦。係，可以打電話上嚟。係，唔係咧蘇州過後冇聽得。熱線電話係888-2751-628，888-2751-628，我哋接位聽眾朋友電話先。Hello， 你好。Hello，係點稱呼你啊？又係李太，唔該。你好，李太，請講。頭先我 miss 咗佢用幾多杯嗰啲餅碎啊？半杯。半杯係。嗱，呢個杯材料嚇。嗱，呢個杯咧就係量麵粉嗰啲杯啊，唔係 ML 嗰啲啊。OK。杯唔該晒，拜拜。多謝晒，拜拜。係咁，我重複有啲材料先。咁啊，餅碎咧係半杯，呢個溶咗嘅牛油咧1個湯羹。忌廉芝士咧係半磅嘅，咁啊糖咧係1/3杯，淡嘅呢個 yogurt 啦係1/3杯，雞蛋1隻啫，係冇錯啦。咁就係咁簡單嘅材料嚇。最緊要就係個焗爐係325度嚇，325稍微低啲㗎嚇，即係攞嚟焗肉咧就你有排都焗佢唔熟㗎啦。咁特別入邊要放水，咁所以大家都要注意呢一方面嚇。因為點解咧？就係話嗱。你要俾啲滾水落去，就係等佢即刻熱啊嘛。唔好倒凍水啊，唔係有排都唔熱噶啦。咁咧你就坐落去咧，一路坐住嚟焗咧，佢焗出嚟嗰啲蛋糕，即係嗰啲芝士咧就好軟滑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比較乾身同埋硬啊。係啊，會硬，因為佢個邊起碼都硬，外圍起碼會硬。係啦，冇錯啦。好似我曾經教過我哋焗嗰個叫做嗰個 crème brûlée。crème 嗰個法式嗰個焦糖燉蛋啊，就係亦都係要坐住啲水嚟燉嘅。OK， 如果唔係咧，嗰啲蛋就老晒噶啦。所以咧有時咧我哋焗嘢咧唔係話，點解要加水落去焗啊咁？就係一個原因，因為有啲嘢佢係食出嚟係要滑噶嘛。你知蛋糕嗰啲就比較鞋身啲咁多噶嘛。係嘛？你就算好似食生日蛋糕都係啦。雖然佢係搽咗啲 cream 啊成啊，你咬落去都係乾身真㗎。佢入邊嗰啲蛋糕係乾真真㗎。係嘛？乾真真㗎。係啊，同芝士蛋糕唔同，個芝士蛋糕就直接就係滑㗎嘛。滑，同埋佢始終就係食芝士。佢係冇錯，芝士多，所以咧嗰個餅乾碎咧就係少少半杯嘅啫，即係做一個餅底啊。因為你如果冇一個餅底咧托住佢咧，你嗰個芝士蛋糕又唔好食，淨係食芝士邊好食啊？如果係咁啊，唔使焗啦，咬嚿芝士咪得咯，係咪啊？係嘛？或者搽一劈嗰啲 cream 芝士落去嘅 bagel，咪食芝士咯。冇錯，係嘛？係咁，我哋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咁啊，星期日嘅節目咧仲係冇變嘅，咁啊就係5點到7點，咁啊6點到7點咧就係梁廚美食嘅，咁啊5點到6點咧就係呢個天南海北話啫。咁星期日再見啦。好啊，拜拜，拜拜。暑假給孩子找個
夏令营呢？想提高英文，来参加 So When Learning 的快速阅读 Camp，10小时内阅读速度提高1到3倍。想学些特长，来参加 So When Learning 的机器人及编程 Camp， 适合1到8年级的学生。想为上高中打好数学和写作基础，就来 So When Learning。So When Learning， 美国35年的老品牌，提供高品质夏令营、个性化辅导。4月30号前注册还有优惠呢。咨询请电650-460-8996，650-460-8996。老婆，母亲节快到了，给2位妈妈买点啥呢？买燕窝吧，天天集团的燕窝品质好，品种全，买1盒干燕窝赠送1盒有机冰糖燕窝，特实惠。他们还赠送凉厨美食的菜谱，做梁师傅推荐的黄耳燕窝炖鲜奶给妈妈们，包他们满意。好啊，天天集团哪里找呢？旧金山中国城1222 Stockton Street， 电话415-989-0888 415-989-0888 989-0888。孩子一放假就看电视打游戏，站没站相，坐没坐相。送加州飞天艺术学校吧，他们提供中国古典舞、音乐、美术、中文教育，帮助孩子塑造形体，培养气质。没错，我家孩子现在站得直，坐得正，说话可有礼貌了。加州飞天艺术学校暑假班接受5岁以上学生，现在注册15%价格优惠，电话415-431-3161 431-3161。豪華汽車維修服務中心係 Daly City DMV 指定修車行，優秀嘅汽車維修團隊，具有 ASE Master 學位及20年 dealer 工作經驗技師，擅長維修 Benz、寶馬、Audi 等歐洲高檔車，擁有唔同嘅品牌車，專用電腦檢測設備同先進嘅4輪定位系統，承接各類新車保養服務。普通修車行嘅消費價格，低消費高品質。地址係1689 Bryant Street Daly City， 電話係415-713-3071。415-713-3071。各位聽眾朋友，希望之聲今晚嘅節目已經告一段落啦。如果你想收聽更多嘅節目，可以去我哋嘅網站 bayvoice.net 或者係下載希望之聲嘅手機軟件，收聽24個鐘頭嘅節目。希望之聲帶俾你真實、希望同成長。